5月19號12點啊！行山啊，就行過去唔同寨嗰邊，好似有個瀑布嗰度。晏晝12點，今日陰陰地天，唔係好曬。我喺草山度，唔知有冇人剪嘅呢啲，都唔係好熱今日，陰陰地，話落雨冇落雨。呢對鞋抄翻出嚟，又冇發毛喎，keep 得好好喎。呢對爬山鞋買咗好耐，都冇着，冇乜點着過。本來今日跑步嘅，不過費事跑又跑，試下行山先啊嘛。行過去加多利農場嗰邊啊，其實可以搭小巴嘅，即係我而家喺林村公廁嗰度，咁就行過去啦。行過去跟住有條路啊，轉上去嘅，都未行過嗰度。唔知有冇水賣咧？嗰兩間行下幾間學大喎。好，陳心記，再行前少少。喺度有架好嘢喎，唔知改出嚟定咩嘅咧？幾型我都911做起咁，幾靚。陳心記攞包裹。小雜話喺度大車佬，行呢條捷徑啊！本來行去加多利嘅，但係佢嗰個 Google Map 就要行前少少，行3個鐘頭，來回咪6個鐘。而家我試下行條小路，個小路直接扮過去，可以去到嗰個唔同山瀑布啊！睇到私人屋苑喺度，啲瓜、啲遮，哇！呢啲都算行山嘅呢啲，佢都行上去，好似行上去唔知有條村咁樣，唔同山村，跟住佢再有條徑可以扮過去瀑布嗰度，呢度有個瀑布我都唔知喎，真係。呢度有條村我都唔知喎，都好高啊，行上嚟。嗰度林村，行咗10幾分鐘。呢條村未嚟過，完全，佢哋都未嚟過，可能住喺度大鑊，真係又咁撐上嚟。車佬上嚟，有條村嘅喎，世外桃源咯，好似唔知有冇車咁點上嚟咧？哇！行呢條路行到喘氣，真係好高嘅，其實啊！呢個乜鬼嘢村啊？行上去自成一角嘅喎，咁搞笑嘅呢條村，喺山腰下邊。
聽都未聽過，好高喎！呢度咁樣斜落去喎，呢度突然零零舍舍得幾棟嘢，乜鬼嘢村嚟嘅條？梧桐山咯，就係叫梧桐山，梧桐山村啊！哇！頭先行上嚟仲係嗰條路窄到死，又斜，上咗山咁而家，我真係好搞笑喺度。行咗咯喎，真係去到咯喎！頭先都唔識路，行下有個阿婆坐咗喺度，即係嗰啲村民70幾80歲嗰啲咧，坐喺度，林村都有㗎嘛啲。佢可能講客家話，唔知佢講咩。我話行山，佢話指咗呢度，跟住嚟到呢度有路牌啦，有啲路牌話咩瀑布台打卡地點。而家呢度真係行山徑嚟㗎，呢度呢啲行山徑嚟啲，可能前面有個瀑布喎，前面再行前少少。咁呢個 OK 喎，近地行下都 OK 喎。之前去嗰個就要搭巴士去到舊大埔 highway 嗰度啊。嗰條叫乜鬼？好似樹林咁行到入去，嗰個平時行山，嗰個就好似6K，行個半鐘頭。呢個唔知幾遠啦，或者行一半行返轉頭。如果太遠，哇！好多蚊喎嚇！頭先有隻蚊拍緊嘢啊嘛，舉起隻手。嗰隻蚊已經喺我隻手嗰度，冇帶毛巾添，今日瀨嘢啫。嗰日跑步冇帶，濕晒而家成身。嗰條毛巾專門係運動用㗎嘛，而家帶出嚟先出嚟。呢度 OK， 行呢啲有樹蔭，冇咁曬。佢呢度應該就直情係我喺度咩嚟㗎？呢度就係山咯，山腰跟住而家行山就行咗落山入邊。不過佢政府有條路嘅，就唔似你自己無啦啦走去行山咁樣啲泥路，唔使錢㗎，即係呢啲完全免費。咁型嘅呢度行下有個咩苑啊？萬德苑，哇！聽都未聽過，咁堅嘅？呢度唔係行山，呢度去個寺廟喎。頭先因為 show 嗰度有紅色嘅，行上去就唔知係咪寺廟嚟喎。南山飛瀑萬丈光芒傳世聲，梧桐山。奇逢境內見聖公，咁激！呢度上去就係嘅係嘛？我行下邊得唔得咧？下邊唔知有冇路咧？
話要行過嚟嘅喎，呢個寺廟，即係有個寺廟喺度，兩邊都係行人路嚟嘅喎，即係你一定要行上嚟嘅喎，揸車揸唔到嘅喎。呢上面仲有2樓，不過而家上佢唔俾上，佢上面仲有個好大嘅院啦，好大個亭。呢個門口佢唔知可能有時間限制。佢可能靈堂啦，擺呢啲燈油啊，即係寫明啊，添燈油，即係供奉啲先人啊。哇，都好犀利啊！如果都行上嚟嘅要，呢個行上去。閂門，咁呢度都係呢度又係行嘅，要行。我都好耐啊，行咗下邊揸到車上嚟，開始都要行成15分鐘。呢度有個都好大喎，佢呢度嗰度有個亭嘅喎，呢個松樹喎，唔知有冇出名咧？呢就行返啦，頭先個馬路，好再睇下先，就咗呢度行過嚟啊！睇點行法先？行咗上嚟之後，佢應該係大帽山交界嘅呢度，即係唔同山大帽山。大帽山郊野公園，呢個林錦路上大帽山，唔同寨瀑布，佢係冇寫幾多公里嘅，超麻煩嘅。行山好斜㗎嘛，呢條路，行山都政府整條扶手嘅真係，公共設施做得幾好啊！有扶手，跟住跌咗落嚟，我扶下先。哇！真係堅啊！整嗰個都堅，爬上嚟攞啲工具上嚟整嗰個都唔簡單。可能要維修保養，俾個讚。不過啲斜，而家上去嗰個佢有分瀑布底、中瀑布、高瀑布。啱啱頭先經過嗰個低瀑布，咪係嗰個井底啊，井底瀑布。而家行上去中嗰個算啦，高個行唔到。好斜㗎，咁又斜㗎。哇，到咯喎！原來喺個瀑布底同中部呢個差唔多啫，行多5分鐘行到嚟。而家都幾勁喎，有啲聲喎。
問你嚟過未？好涼喎，涼浸浸喎，哇！好勁喎，呢個瀑布都，即係香港嚟講有呢個瀑布都勁。涼浸浸喎，睇水，嗰個游水喎，好清，好清。哇！出大汗。行完啦，而家行返陳心記，行咗1個鐘40分鐘，差唔多2個鐘。而家轉過去探一探啲先人先，即係喺屋企附近，轉個彎，跟住返屋企沖個涼。